Believe it or not， 哇！救命啊！落去 cruise， 衝入去個瀑布嗰度，耶！加拿大隊嘅碼頭就喺呢一度。瀑布水好勁啊！啊！攝啦！依個出發點。哇！見到觀眾啊！好唔好玩啊？好玩啊！感覺上係打風冇打遮。蜘蛛跌咗落嚟啊！入嚟啊 ！No！Believe it or not， 可唔可以企高嚟睇下咧？哇！使唔使咁高啊，大佬？有鑽石喎！有冇？哇！好有型啊！其實香港咧都曾經有呢個 Rainforest Cafe 嘅喎。我去過。我同你去噶嘛？哇！落雨啊！哇！呢邊着晒火啊 ！One, two, three. Some say that love don't hurt, but I've got you stuck in my memory. Some say that hearts come first, but they've never known what it's like to be in love at 20 years old. We kiss in the rain till we catch a cold. Some say that love don't hurt, but I want you back, 'cause I've got you stuck in my memory. 出晒我而家。右手邊就係呢個 Niagara Falls， 總寬度咧係792公尺。呢條隊就係去呢個 Behind the Falls。身後面咧就係瀑布嘅背後。Want you back, back, want you back, back, back. 咦，見到美國嘅朋友喺嗰度喎。Some say that love don't hurt, but I've got you stuck in my memory. 就可以望到成個瀑布嘅景色啦。Every change has a reason. 我哋就係去呢度啊。Season. 咁我哋準備出發㗎啦喎。OK。All the crazy little things she said. Get a move on. Gotta be one step ahead. 真係好多鴨仔喎。嗱，呢一個咧就係 Believe it or not 咋。哇！救命啊！跌落嚟啊！呢個真係似啊，真係似環球片場。係估唔到呢度係咁多遊戲嘅嘢，好集中。係啊，好集中，因為呢個係真係遊客區嚟嘅，我想講。OK 啊，真係我覺得好正咯，起碼唔會悶咯，唔係一笪。唔會悶啊，係啊。全部好集中。即係你想玩咩都有嘅。係咯。對面咧就係呢個 Rainforest。好啦，而家我哋咧就落去坐咗個 cruise， 衝入去個瀑布嗰度。耶！好假！開心嘅背後咧，大家見到呢度有個像啦，係紀念當年咧打仗嗰啲軍人嘅。嗱，頭先我哋由咧 Clayton Hill， 即係成個好多遊樂場嘅地方咧，咁啊落翻嚟呢度咧，我哋就係坐呢個 cruise 啦。咁亦都頭先講咧，啱啱見到有個好似紀念塔、紀念碑咁樣咧，咁啊紀念啲軍人。咁啊話説其實咧，想當年你知道美加都有大戰啊嘛，美國就喺對面嘅，其實係非常之近嘅。咁所以咧呢邊咧都係一個重要嘅防守嘅地方嚟嘅。嗱，呢度咧就係買飛嘅位置啦。咁呢度落去咧就已經係坐船嘅位置。對面咧大家都見到啦，就係呢個 Horseshoe Falls 啦，呢邊 American Falls 啦。另外如果大家有興趣咧玩呢個 Zip Line， 咁其實呢度買飛。咁呢一座嘢咧就係玩呢個 Zip Line 㗎啦。咁啊對住咧呢個瀑布飛埋去嘅。其實點樣落去嗰個船咧？我哋係需要落去下邊嘅喎。嗱，對面咧就係美國隊嘅碼頭就喺嗰度啦。加拿大隊嘅碼頭就喺呢一度。
整個影相位俾你啊！你啲成日嘥晒啲嘢，我覺得影完之後曬完又唔買。其中一個最想嘅活動啊，我哋終於嚟到啦！唉，終於夠時間趕到啦！唉，去沖涼啊！ Window change. I've never ever felt this. 你知唔知咧？如果過美國嗰邊咧，其實好方便喎，就係呢條橋啦。呢條咩橋啊？呢條就係 Rainbow Bridge。呢條就 Rainbow。過咗去對面咧，就已經係美國嚟㗎啦。我哋代表加拿大隊，加拿大隊咧就係着紅色嘅。而家我又要準備出發咧，換翻部高鋪嘅時候啦。高鋪同手機防水啊嘛，呢部唔防水啊，又要收埋佢啦。出發啦，我哋。我哋又換咗件紅色衫啦。紅色代表咩㗎？加拿大。Cold hand, frozen feet, raindrops falling on the street. I can't recall when I last saw the sun. Summer's just a memory, a faded piece of history. No one can remember all the fun. The late night barbecue, zipping on a gin and juice. Cruising down the road, no thought getting old. The girls are hot, but the beer is cold. Yeah, that's the way we roll. Bathing in the sun, on the beach, having fun. 咁受到啲瀑布啲水好勁啊！受到10號風球嘅威力啊！哦，哇，濕晒喎而家。I work hard every day, don't waste my time on yesterday. I never shy away from a good time. Coming on Friday night, I see my friends and feel alright. There ain't no stopping us from having fun. 落雨啊！哇！哇，好勁啊！哇！哇！我係縮到雞仔嚟㗎，我啲頭髮亂晒，我啲頭髮，我個頭遮好晒㗎嘛，而家你睇下我頭，不過幾好嘅經驗，我覺得好過癮嘅，真係啲威力真係好強喎。10號風球加黑圖。美國隊嗰架叫做 Nikola Tesla 嘅喎。哇！頭先玩完之後咧，哇，好攰啊！散晒。但係玩完賽車啦，係馬不停蹄。又玩瀑布啦，沖瀑布啦，而家就坐喺個瀑布嘅側邊咧，就飲嘢啊！嗱，老實講，好鬼甜，甜到真係我唔想飲咯。我覺得 OK 對我嚟講，因為我不嬲都飲到甜嘢嘅。不過呢度咧有 live band 咯，真係幾好嘅，喺度唞下。唉。哇！見到觀眾啊！好唔好玩啊？好玩啊！好玩啊！正，正，我真係值得去喎，我覺得。值得，一定要。頭先有冇感覺呢個十級風暴嗰啲啊？感覺上係打風冇大遮。打風冇大遮。好啦，拜拜。係啊，頭先見到觀眾，哎呀，咁啊一齊可以影相，幾開心啊！咁啱啱一齊咧都係玩完呢個瀑布啊，其實真係好過癮啊！咁而家我哋行翻上去先，又係嚟到 Souvenir Shop 嘅時間。咦，阿 Q 睇。你唔見咗耳環喎？係啊。係咪即刻買翻？我沖完涼之後唔記得咗，因為要除得啲嘢嚟咧，搞得嚟啦，已經甩咗隻耳環。算啦。又再睇係嘛？我啲 cheap 嘢嚟嘅，我呢度揾翻。通常咧，而家每一個景點咧，都係會有一個 souvenir shop 咁樣啦，有禮品店啦。咁啊頭先阿 Ko 太又發現咗，衝入去呢個瀑布之後咧，咁啊唔見咗個耳環喎。咁啊，佢自己睇啦嚇，我就呢啲嘢唔會買俾佢噶啦。嗱，如果大家咧嚟到 Niagara Falls 想玩呢個 zip line 嘅話咧，
嗱，就喺呢度買飛，可以同大家再細緻啲望下，究竟佢哋係點樣飛出去嘅咧？嗱 ，zip line 咧就係由呢個出發點，嗱已經見到有啲人係 ready 嘅啦，跟住咧就係向呢個方向飛出去嘅。好啦 ，ready。I've been all around the world, every city, every 喺個瀑 place. 布嗰度，呢一個位置就係個終點啦。可以咁飛過去，大概都要成40幾秒喎，應該。嗱，認真講，開頭想睇呢個影片咧，就感覺上好似係橫跨成個瀑布咁樣嘅。咁但係咧，我就發現咗原來唔係喎，佢係衝向個瀑布。但係咧又冇乜速度嘅感覺啦，佢又唔係橫跨個瀑布啦，只係向個瀑布嘅方向飛過咁解啫。所以決定咗咧，我今次咧係會玩 zip line 嘅，但係咧就唔係喺 Niagara Falls 玩。咁我哋將會去到 Quebec 係橫跨成個瀑布飛過去嘅。3、2、1 go！咁啊，同大家到時感受一下啦。Clayton Hill 咁上面啊好型㗎啦，成條街好鬼靚嘅。而家我哋咧去 Rainforest 啊，咁我哋去 book 今晚嘅 dinner， 睇下 book 唔 book 到先。頭先上網咧就係唔俾 book 嘅，係呢度我發現咧好多嘢都唔俾 book 嘅喎。Rainforest，呢個管家一陣真係喐俾你睇。哇！有蜘蛛跌咗落嚟啊！入嚟啊！入嚟啊！你哋咁醒嘅，你入嚟係揾地方坐嘅原來。有冷氣同埋有凳坐下先。你頭先你咪想入依間嘢度睇㗎？可以望下啦。係咯 ，Canada Trading Company 喎，係咪全部都加拿大貨嚟嘅咧？呢隻好搞笑喎，呢隻倒樹衝嘅杯喎。有冇啲好靚嘅 postcard 咧？冇，好似麻麻地喎對啲 postcard，揾啲靚啲先再買俾大家啊！有冇你個名啊？整呢啲真係好醒。咦，有冇我咧？我睇咗 Katie。有冇我咧？我應該會有嘅喎 ，Stanley。嗱，有 Daddy's Boy， 有冇 Daddy's Girl 咁啊？個山車喺個屋頂嗰度啊！好啦，而家去到最後咧，我哋終於可以翻嚟呢度 ，Believe it or not， 咁啊睇下而家入去咧，應該夠時間嘅，同佢哋入去睇下，等佢哋有啲驚奇嘅嘢俾佢哋啊！呢個就係全世界最高嘅人啊，去到佢條腰啫喎。嗱，呢個咧就係全世界最高嘅人啦，但係同我差唔多高啫，我自己覺得，係咪啊？可唔可以企高嚟睇下咧？哇！使唔使咁高啊，大佬？真係，喂，高得好離譜喎！我到去邊度啊？我到去手踭㗎。呢個有啲 creepy 喎，個樣係咪啊？阿 Sarah 用咗呢一對鞋跑咗17918公里，對鞋爛晒啦已經。望下呢隻先，信唔信咧？呢隻 dinosaur， 下邊嗰啲就係佢啲蛋嚟嘅，長毛象嗰啲毛喎。你信唔信啊？信。係咪㗎？即係好多年前，幾多億買。係咯。哇！ I see the jewel。喂，真係喎，有鑽石喎，我入去。望下先，俾我摸。哇！好幾得意㗎 ，Q 睇，裏邊有粒寶石㗎，頭先你唔見咗嘛？三隻呢個。哇，係喎，3隻腳幾圍。佢個 neck 好 long。
係喎。你可以 carry 好多嘢咁就。係喎，咦？呢個咪我嚟嘅？過嚟扶下我得唔得啊？我真係好重，我覺得。點解我食咗咁多嘢？哇！我係咪肥咗？我係咪肥咗好多啊？旅行啫。我嚟一次旅行啫。呢度有個壓縮咗嘅人頭，好恐怖啊！ where the soul lies. Once they possessed it, they inherited all of their enemies. 1918年，哦，見到自己，哇，揼緊埲牆喎，呢個係咪揾笨㗎？佢就話係 open 咗喎，呢個 door， 但開唔到，開唔到喎。其實係咪就咁行入嚟咧？係咪咁樣 open 咗咧 ？Believe it or not 。你哋踩緊鋼線啊？可唔可以快啲？呢個咪就係Niagara Falls咯。你試下入去，最篤篤，小心個頭啫，未有排啊！最篤篤嗰度。你做咩啫？你咁鬼矮。哇，大蝦細啊！哇，妹妹，再高啲，再高啲！哇！哇！哇！突然變高啊 ！Let's go！ 哇！呢條咩隧道嚟㗎？哇！好暈啊！好暈啊！如果你望地下，好暈啊！哇！上緊去啊！唔得！唔得唔得唔得！我而家整隻手掌俾大家睇下，我隻手掌有幾大。哇 ！Q 太嗰隻喺呢度。我咧，我睇下我隻幾型。 5, 4, 3, 2, 1. Now check your shadow on the wall. 哇！好有型啊！出到嚟又係嚟到 Souvenir， 咁啊通常又係禮品店啦，係咪？哇！咁樣又可以入去玩，幾多錢啊120好似。 ？120幾蚊好似。真係冇眼睇哇！真係冇眼睇，翻去條數都唔知點算，翻去找數真係大鑊。啱啱咧就喺呢度 Believe it or not， 佢哋係第一次睇嘅。其實我覺得俾佢試一次啦，係貴啲嘅，其實係唔係好着數啊？不過就睇一次啦，感受一下都幾好嘅其實。好啦，咁而家出到嚟咧，又係時候食飯嘅時候，而家差唔多7點幾啦。Rainforest。頭先兩個侍女包咧話咧，佢話今日 so happy， 佢唔知道其實係用金錢換俾佢哋嘅 dining room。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咧？其實香港咧都曾經有呢個 Rainforest Cafe 嘅喎。我去過。你都有去過但係而家冇啦，我同你去噶嘛。係就係咧喺呢個九龍塘嘅又一城啊，而家就執咗好耐㗎啦。拍拖嘅時候先去過，真係好耐冇。係啊，仲要咧成個加拿大咧，其實係冇嘅，除咗呢個 Niagara Falls 之外，淨係得翻美國啫，好似。曾經有好多地方有出現過啦，但係都已經冇啦。咁而家如果你話我哋喺加拿大咧，唯一淨係喺多倫多
依個位置咧就會有 rainforest 啦。哦，入咗去 rainforest。咦，我哋張台喺邊啊？我哋 rainforest。rainforest 之神啊！呢個。哇！落雨啊！耶！啲嘢啱啱嚟晒啦。我哋有 nachos 啦，有呢個 chicken wing 啦，有意粉 kids menu 嘅。夜晚啲感覺完全唔同晒喎。十色啊！哦，但係真係好攰，好攰，但係望到咁樣咧，就真係又好似好值得。唔係，係紐約。係啊，今日又倒水啊！我哋不停使錢啊！食剩好多。我哋嗌得好少啊，都食剩好多啊！真係。俾個夜晚大家睇下，真係好熱鬧呢度。Yeah, live free, speak your peace. Stay humble in these streets, yeah. 我想講，而家已經係去到9點半鐘，但係啲人係唔翻屋企嘅，呢度啲人。你喺遊樂場嚟講翻屋企好掃興啊你！喂，唔係啊，太勁啦嘛！呢個加拿大嚟嘅，真係好誇張。冇理由9點半鐘個個仲喺條街度，係爆人㗎，爆人，有冇搞錯啊？搞到我咧有少少眼瞓出到嚟咧。哇！我係咪應該要俾翻少少活力咧？即係咁樣。你頭先連想影相都唔想影。我頭先連影相已經都唔想影㗎啦。哇！呢邊着晒火啊！幾分鐘先至噴一次火㗎嘛？呢度。我夜晚都仲可以揸喎，哇！着晒燈喎。而家已經去到9點幾啦，個個仍然係爆滿喺度排隊去玩嘅。即係呢個咩地方嚟㗎？我先以為係東南亞咯，你邊度可以諗到係加拿大？係喎，我呢度我都信信地。係俾翻啲活力嘅，老實講，呢個 Niagara Falls。所有啲年青人係嘛，啲老人家阿婆都出埋嚟。咁加拿大嚟講，響溫哥華真係冇喎呢啲嘢。溫哥華收7點。係咯，嗱，我係一個顧家嘅人嚟嘅，所以我而家咧決定咗都係翻去酒店咧早啲瞓覺啦。聽日咧又有好多嘅嘢係要準備去做嘅。其實酒莊我哋未去啦，要後補翻啦。咁啊，另外咧仲有好多新嘅嘢係要介紹俾大家之餘咧，咁我哋自己都要感受下嘅。咁聽日咧就會翻去多倫多做一個中轉站，但係咧就唔會喺多倫多瞓嘅，就會喺呢個 Kingston 嗰度瞓嘅啦。咁啊，但係就我諗聽日翻到去都要9點幾㗎啦，又係。咁今日咧就拍咗真係好多嘢，我諗係一集都唔知放唔放得晒。睇下會唔會分做2集啦。如果大家見到分咗2集嘅話，一啲都唔出奇嘅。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為止啊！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記得俾個 like 啦，記得 comment 留言啦，記得 share 俾你朋友聽。哇！原來加拿大喺 Niagara Falls 原來可以玩到咁樣嘅，你係估唔到嘅。好啦，記得 follow 翻 Facebook 同 Instagram 啊，係咁先，拜拜。